瑜伽雖然是來自古印度的智慧，但是到了現代仍然不斷進步，還發展出不少你想都沒想過的創意瑜伽。哇，我們今天呢就玩這個創意的瑜伽，有很多道具用。 Hayley， 你那個是什麼道具來的？這個就是瑜伽繩。喂，你有沒有看過張家輝啊打拳之前都是這樣。哇，你的創意瑜伽真的很有創意啊，不過很不正宗啊，看來我們都是找一個導師去教一教我們。哎，走吧走吧走吧。瑜伽可以跟生活融合，就算日常見到的一張椅都可以幫你完成瑜伽的動作。咦，我們今次的道具是椅子啊，但椅子是怎樣做呢？其實可以做一些伸展，深層的伸展，譬如是腰和同埋膊頭位。除了一張椅子之外，還有什麼即係需要準備的東西來做這個瑜伽？其實可以加上瑜伽繩或者瑜伽磚都可以，不過動作就可能會難一點，所以我今天試一下這個普通的椅子瑜伽先。哦，這個就是瑜伽磚，開頭以為是那些釘那些磚，就是那些磚。好，那我們現在試一下。我們先把腳屈起，腳背向地下，用腳鉗一鉗張椅子，慢慢騰低一點，然後扶著椅子慢慢挨後背脊，放鬆頸，跟住交叉手，拿著手踭位放在頭下面，然後坐落地下，可以合埋眼腹式呼吸。可以慢慢放鬆手，揸住張凳，慢慢可以收肚上翻嚟，系啦，咁就可以上翻位。系啦，先屈腳，跟住扶住張凳，系啦，慢慢挨下，系啦，好，交叉手攞個手踭位，放喺頭下邊。我手踭，手踭，但俾用少少力。系啦，只腳咧要鉗張凳仔，系啱曬。好，慢慢鬆手，系啦，撳翻住張凳，跟住收肚，慢慢坐翻起身。咁頭先你做嗰個凳仔咧，就主要幫你拉到個腰啦，拉到個膊頭位，同埋伸展到呢個大髀咯，咁可以咧強壯翻呢個肌肉咯。咁如果喺屋企有冇啲咩辦法，或者屋企有冇咩家具，我哋都可以喺屋企做嘅咧？其實可以，就算一埲牆都可以噶。我哋可以貼住埲牆啦，然後好似扮模型凳咁樣咧，然後慢慢將個身壓低，咁就可以咧拉鬆到個背部啦，又可以鍛鍊到個四頭肌噶。即係就咁揾一部空嘅牆，其實都唔使屋企，可以辦公室都做到。係啊，隨時隨地都可以。等地鐵又得喎，喺個地鐵站係咪都可以咧？都可以即係拉鬆下嗰個肌肉咁咧。可以，不過就可能公眾地方就會尷尬啲咯。咁但係咧，譬如即係我哋當用呢啲家具去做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有啲地方都要留意，可能會驚拉傷或者點樣咧？哦，都一定要有少少熱身先嘅，如果唔係真係會容易整親㗎。都話唔可以喺地鐵度就咁做㗎啦，要拉緊身做㗎。好，唔該曬。